本地漁農產品咧，既環保，亦都係提供到一啲叫做低碳足跡嘅消費模式。咁漁護署喺94年開始咧，已經推行一個信譽農場計劃㗎啦。咁其實想問處長啦，呢個農場計劃點樣打造出一啲優質品牌咧？嗱，已經行咗30年㗎啦喎。咁究竟香港嘅漁農業發展同以往有啲咩唔同咧？我哋本地產品係優質啦、低碳嘅。咁我哋其實亦都好希望咧，就將呢個信息話到俾大眾市民知道嘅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做好即係本地漁農業嗰個產品嘅質素啦。咁所以30年前開始咧，我哋就有呢個信譽農場嗰個計劃。其實個目的咧係有兩方面嘅。第一方面咧就係話，我哋希望透過我哋一啲技術支援啦，幫到農民用一啲我哋話環保嘅耕作方式啦，良好嘅管理手法啦，同埋就係話安全咁去使用農藥咧，令到佢出嚟嘅產品咧，第一係優質，第二就係安全。咁有咗一啲好嘅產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推廣落去啦。咁我哋叫信譽農場呢個咧，其實有咗呢個計劃之後咧，我哋就作為一個品牌去做一啲推廣，去話俾香港大眾市民知道本地嗰個農產品嗰個優勢喺邊度。咁我哋就透過不同宣傳方法啦，譬如話我哋會參加一啲大型嘅展覽啊，漁農產品啊，食品展覽啊。咁我哋自己每年都會有不同嘅，譬如話農墟啦，有一個比較出名嘅，做咗19年，就係喺年頭或者年尾咧，我哋有一個本地漁農美食嘉年華。係冇錯。咁就全港最大嘅農墟。咁基本上就所有我哋農業方面嘅好嘢、好嘅產品咧，其實都會喺嗰度，我哋話俾晒市民去睇㗎啦。咁另外我哋亦都會做好多，譬如話線上線下嘅宣傳。市民其實可以透過蔬菜統營處咧，知道好多關於我哋本地農產品嗰個特色。我哋有一個叫本地魚菜直送嘅手機應用程式，可以購買嘅。咁我哋都透過程式同埋網頁咧，提供好多資訊俾大家，市民知道 OK 呢個場會賣啲乜嘢，有啲咩特色啊，嗰個好處喺邊啊。我哋其實依家咧有超過280個農場加入咗㗎啦。咁另外我哋都希望進一步做推廣啦，所以我哋就啱啱喺前2年透過嗰個農業持續發展基金，我哋撥咗一啲資源出嚟咧，幫農民咧做一個我哋話本地蔬菜分級產銷同埋建立品牌先導計劃。我哋就希望透過嗰個計劃咧，喺一紮我哋話農民朋友出產嗰個產品入邊咧，我哋再去分級。分級咗咧，我哋做好個包裝，包裝做好咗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就有好多不同渠道可以去到啦，就唔單止我哋話淨係去一啲濕街市啊、超市啊，或者係一啲比較高檔啲嘅消費市場去到。咁同埋另外一樣嘢緊要嘅就係我哋要建立一啲銷售點。咁我哋希望透過嗰個計劃咧，喺香港九龍新界都好啦，有一啲不同嘅銷售點。係可以俾市民接觸到或者購買到我哋一啲好嘅產品。咁呢個計劃其實依家一路都做緊嘅。咁嗰個效果、嗰個反應都好好嘅。嚟緊仲有冇咩新構思嘅呢個信譽農場計劃？我哋其實另外一個新構思咧，就係話我哋希望可以進一步提升嗰個品牌價值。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咧會做一個我哋話本地品牌，市民一睇到咧就知道呢個就係本地嘅出產。咁變咗有一個信心，亦都有一個保障，因為有好多市民佢哋都相信本地嘅農產品個質素有保證，係非常優質，係嘛？第二就係話依家好多都市人都好講嗰個可持續性、環保。咁本地嘅嘢低碳環保，係冇錯。咁變咗我哋希望即係喺呢方面可以做多啲啦。魚產品方面咧，我知道其實署方咧都有個叫優質養魚場計劃嘅。署長，其實呢個計劃又點樣協助啲即係養魚嗰啲朋友咧，可以去可持續發展咧？都做咗20年㗎啦。優質養魚場計劃其實個目的亦都係
希望幫到業界可以提升到嗰個養殖產品嘅質素。嗱，如果佢參加我哋呢個計劃咧，其實我哋就會幫佢做個登記嘅。登記咗之後咧，由條魚苗擺落嗰個養魚池開始咧，其實我哋就會一路提供支援，同時間我哋都會睇住嗰個產品一路點樣去生產，即係包括我哋會定期去睇一睇嗰個水質啊，嗰條魚本身嘅質素啊，我哋亦都會教佢哋用一啲良好嘅管理方法啦，減少個魚病發生。咁另外喺嗰批產品出場之前咧，我哋有個要求嘅，我哋就係話你俾一啲我驗咗先，我哋驗過證明個產品質素，尤其是安全嗰方面冇藥殘啊，冇重金屬啊，確保所有嘢都安全。如果係塘魚養殖嘅冇泥味，係啱冇錯。咁我哋先至俾張 cert 佢。咁嗰張 cert 咧就一個保障啦。市民要知道嗰條魚個來源，亦都係優質養魚場嘅產品咧，我哋就俾咗一個有 QR code 嘅牌仔，就扣住喺個魚度。咁如果市民買咗條魚，佢想知道呢條魚嘅來源咧，其實佢掃一掃 QR code 咧，其實就可以翻去睇到呢條魚由邊個養殖場出嚟，亦都係透過我哋呢個計劃咧，我哋都做一個品牌效應啦。咁所以我哋有好多譬如話不同銷售渠道啦、超市啊，或者係一啲健康食品店咧，都係認住我哋呢一個優質養魚場計劃喺嗰地幫我哋做一啲銷售。今日咧特別咧有好多唔同嘅一啲本地生產嘅產品咧嚟到我哋前面啦，譬如我哋有果凍啊，有車厘茄咧，有 strawberry 啦，咁亦都有龍蝦有魚喎，咁啊做咗好新鮮嘅菜啦。其實呢度咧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？或者我先講一啲農產品啦。好啊。嗱，士多啤梨我諗大家都知啦，喺農場新鮮摘嗰個新鮮嘅程度咧，完全唔一樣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。我自己食過嘅。不同品種都有嘅，有白色，有黃色，有紅色。咁大家食完之後咧，我相信大家就唔會再試其他品種噶啦。咁另外咧。我要介紹咧就係水耕菜啦。嗱，呢啲水耕菜咧，咁全部都係喺一啲環控水耕嘅室內養殖嚟嘅。咁可能大家唔知道咧，其實喺嗰個環控溫室入邊攞咗出嚟之後咧，其實嗰啲水耕菜就唔需要再洗，因為成個我哋話環控溫室咧，其實就無菌狀態。第一新鮮啦，第二就係大家知道，如果我哋去洗一啲蔬果嘅時候咧，因為始終有一啲養分其實就係水溶性，冇錯。洗嘅時候咧，點都會有多少流失嘅。咁原汁原味，所有嗰啲營養就擺晒喺嗰個沙律度咧，我會覺得係一個非常健康嘅產品。咁另外我又可以介紹一下魚產品啦。我哋有一啲南瓜子斑啦。以前咧，大家可能去食海鮮嘅時候咧，通常都好貴嘅，但係依家就好大眾化啦。因為有養殖產品，咁我都可以保證嘅，養殖嘅產品同一個我哋話海捕嘅產品嘅質素咧係差唔多嘅。好鮮嫩，亦都有好豐富油分，我哋就咁清蒸已經好好食㗎啦。咁呢個都係近年我哋引入香港一個新產品嘅。咁另外我又要介紹就係呢個本地養殖嘅龍蝦。咁呢個就係青龍嚟嘅，都係本地品種嚟嘅。嗰個肉質我自己試過咧，係好鮮同埋好彈牙嘅。同埋一樣嘢我一定要介紹咧，就係咧養殖嘅過程，其實龍蝦咧佢要退殼，溝佢退咗殼，一路大嘅時候咧，未生翻個硬殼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攞咗佢出嚟。咁成隻龍蝦其實咧，我哋叫佢做軟殼龍蝦。軟殼蟹大家食過？係冇錯啊。軟殼龍蝦咧就我諗係我哋本地養殖先有。基本上咧唔會有廚餘嘅，全部食晒。或者殼都可以食埋嘅。冇錯啊。咁亦都因為個殼啦，好豐富個鈣質。咁嗰個成個感覺
會好唔同嘅。一般做法有好多朋友就椒鹽去做咧，又係非常之好食。個價錢係點先？嗱，當然啦，本地優質產品，我諗市民其實有好多咧都唔介意俾貴少少啦，去食一啲我哋話環保、安全、優質嘅產品。尤其是就係我諗爹哋媽咪啦，冇錯，對仔女嗰個營養啊，各方面都好關注嘅。咁呢啲我覺得非常啱嘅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合理嘅價錢。咁我相信喺香港有好多市民追求嘅品質產品咧，我哋本地嘅魚農產品係可以提供得到。